粗粗㗎。哦，嗰個水果啦，係嗰個我話上次我哋咪坐纜車坐到酒店啦，我話佢俾人好熟口面嘅，應該係真係喺嗰個大廈酒店住㗎，我哋打知啊！我覺得好快啦，一轉彎你識唔識？喺酒店住嗰啲就碌卡就唔使派，唔使即係唔使行去啊頭先派點泰國咁長嘅魚，你明我？咁咪可以。哦，